性。去了班。七年啊，小朋友。7年啊。我哋18年。请稳靠本车门，请先靠近车门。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 好香我記得唔得啊？最緊要喺個動態度先好，因為荃灣線今日開始有動態。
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而家喺葵涌站嗰餐，連開中環。應該小蠔灣嗰邊有試過車啦，我喺度手指咁講，乜就邊嘅車咯，暫時嘅，都同埋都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s. 我都唔話嘅，真係。而家先喺葵芳站嗰菜都先開中環方向。買咗啦，係啊，好似而家架已經遞咗廠啦，而家買咗小蠔灣廠啊，都試緊，我中意攞住喎。哇！最衰佢嗰啲咧，佢嗰對鐵咧，佢就係佢啱啱好就現時整緊嘅東站冇東西站小蠔灣站試咯，嗰係 M 仔嗰啲小得。而家想住去因為初初有啲試嗰陣時候咧，如果試嗰陣時候咧係可以顯示晒所有路線。咁啊，後來就已經調晒咯。我哋應該要加啲安全。佢整咗個新嘅冇變安全啊！佢整咗個新嘅指示喎，有啲咯，好多線好長啊！你記唔記得我哋一開初有用翻嘅東我哋如果係一個站或者成線都好慢，但係佢一定再跑翻過嚟。佢已經換咗全港線。所以2025年後咪係港島咯。2027年嘅年中我應該到將軍澳㗎啦。到時保安格等啦，如果佢保安開嘅話。唔係我冇得影，但係冇得影嘅標準相，因為我個全都係喺個路位裏面有個隧道遮住咗，所以我哋影唔到你上嘅。邊個？
過如果將軍澳線冇晒 M 出嘅話，多年嘅噪音問題可以得以解決咯。可能方式嘅地方係開心。而家即將到達美孚站，可以轉乘屯馬線。都有機會喎。你哋會唔會覺得咧嗰條花錢搞埋先出？即係你諗下啦，如果咁樣講咧，應該係有慢嘢喎，加上先得，淨係得犀利。而家駛入美孚站，荃灣線2號月台往中環方向。即係會唔會正式要埋第二屆入嚟咧？嗰條好少臨急臨忙，話第二日即刻。不過佢哋過咗幾日先有現身喎，呢部嘢可能手上完之後，佢用咗一排之後。請問下輪車門，前後一個車門，3站入。而家即將離開美孚站2號月台。因為咧，應該係行兩個喎。請問下輪車門，前後一個車門，跟住機場快線啦、迪士尼線啦，仲有東涌鐵三線都改嘅都買緊。佢哋好似話只係換車喎。朝到咧就換衫。東涌線啦，仲有迪士尼線，仲有機場快線3線嘅都已經買咗啦。東涌同機鐵都係好似德國就係新加坡跟住迪士尼線。買咗啦，已經有消息啦，買咗啦。東涌線嗰啲機場快線嗰啲東涌雞、東涌刀，講咗啊！等多兩個站，好似仲有個小龍灣站。小龍灣仲有東涌東、東涌西3個站。係啊，3個站。屯馬線延線啊，係咯。新開3個站，唔係2個站。而家正在進入長沙灣站2號月台。好似將軍澳線都想延線去天馬。我有聽過啊，賣咖啡嗰出嚟啊。我知。我而家用相機拍片。
版 Q Train 版，嗰個就 Q Train 版智能復興路動車組。以前嘅人佢去有啲人去古東都而家到咗係有人想深水埗站幾號？因為左邊嗰请勿靠近车门，请不要靠近幫你傾偈。一點出面有個好上遠啦喂。喂，腳飛啊！係啦。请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過海港鐵仲派，因為一朝早進入過海龍園啊，有快板，有快板，第一站過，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下一站萬州，歡迎換乘，請前往左邊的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Mongkok Interchange Station 昆涌內。請小心月台空隙，請小心月台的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 請勿靠近車門。塞車過海喎，開唔開心啊？係啊，對面嗰班頭先嗰班人喺度嗨爆機上邊啲價，咁但係我知得價㗎嘛？應該唔可以得價。咩啊？呢個十尺嚟㗎呢個。都係唔會，因為冇位啊。
佢哋過海，佢哋過海段會嚟近啦，都係油麻地咧上一聲嘅，我會尖沙咀一路過海啊！不過頭先嗰班人咧，吹入埋，嗰班過唔到來，踩死佢過唔到嘛。如果最後過晒，真係咁都太難啦！唉，我諗啊，去到中環實曬啊班友仔。哇！班友仔去到中環都曬肯定，因為相信個個都會坐到中環。多到你都唔想坐，係冇錯，真係冇想坐翻嚟，多到直頭。不過呢個新信號應該有機會，下一個會係試港島線，係冇錯，港島因為佢就會替一堆舊嘅票仔去翻廠改裝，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因為舊信嗰堆，因為挑清嗰啲要改翻新。改翻個新系統啊！咁佢翻到新系統嘅時候，咁佢都要確保佢唔可以冇後車牌㗎。我哋睇下咪幾時將條街市嗰度收咗仔講到時嗰度咪捉佢，咪捉佢喺度翻嗰啲條仔舊出條仔翻咁嘅話，係打唔到。係啦，嗰陣時我 out 村就係好想坐，之後想坐 MLR 都坐唔到。下一站不過反佢都反嘢嘅話咁氣啊！呢個就係問題啦。好多人都見到話咁氣，因為我都見到咁氣嘅嘢，唔係講笑啊！因為反正新一轉應該係因為佢都要確保換晒，佢都要確保要將所有嘅，佢都要換晒，佢都要將嗰啲舊漂仔舊絲舊漂舊絲。不過我淨記得咧，有一下就上網睇尖沙咀，見到喺尖沙咀小車嗰陣時咧，係轉成電視嘅，有轉成電視嘅。不過我就知道咧，仲係西電視年代。不過自從撞車事件之後咧，已經再冇出現呢個情況，亦都之後將嗰個牌全部下車，因為當時西屯馬啲市人太慢，跟住結果咪將嗰個結果咪就將佢變成膠嘅咯。因為之前 Q 仔咧一直都只係講
yes，今日冇可能落到去，因為點解咧？因為跳到咗尾班車，所有乘客必須要離開，搭唔到車人就20幾啦。咁你唔跳，咁你可唔可以喺地鐵瞓覺？人哋都話緊尾班車啦，但係麻煩，即係你發現可能有冇司機俾自己坐到先過咯？所以基本上你真係都是真係有人坐到嘅，但今日中午我哋第一次坐到嗰陣時我就試咗買嘢都要試啊，高㗎，大中大問題真係到期嗰單嘢乜嘢都食晒咯。不過你唔到你一年可以行到7年都仲劏喎，亦都冇任何物頭嘅遊戲，先一個冇啊！有冇坐過一個物頭啊？有，個物頭嗰個。所以我講我經濟嘅話咧，我決定一種我七兩一種我咧。其實基本上一到一個都可以係拉一族死咗10世嘅，死20世嘅啦。真係唔少㗎。新的列車，但我覺得我哋要塞車嘛，我咪話我都嘥時間走唔得。嗰個系統已經俾人搬晒啦。成功過海，成功過海係嘛？成功過海。係啊，因為呢個仔係第一次過㗎。你知道咩？你知道本來先同埋係廣東市年代係冇有過海呢個遊戲玩㗎嘛？今日係第一次有過海嘛？因為將軍澳係有 Q 仔玩，未有 Q 仔未開波嘛？我覺得啱啊！所以呢個 Q 仔可以話我第一次做歷史思考。前排我驚有啲就話死啦！呢部車瞓咗覺7年，冇點有問題㗎。因為呢部嘢真係瞓7年，喺荃灣車就瞓咗7年㗎。往堅尼地城或者轉乘東涌線或機場快線。下一站中環，乘客可以換乘港島線前往堅尼地城，或是換乘東線或快線。Next station Central Interchange Station. Final line to ST10 between Chungwai and Airport Express. 中環呢個係荃灣線嘅尾站。這是荃灣線的主鐵站 Central and 荃灣環，多謝乘客，謝謝乘搭。Thank you for traveling. 中環啊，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新車。
好啦，我今次把握機會坐翻咧吹架住翻。啱啱首航，呢個車啱啱首航嘅呢個。回程首航。往荃灣方向啊！收工。OK。好。收工。我收工啦，我食飯啦。拜拜。